今日嚟到將軍澳嘅Savannah開工，而家上個客度先。好，咁今日就整呢個位啦，咁已經生晒鏽噶啦。咁呢度都有少少，一陣間補翻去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先開始清乾淨啲鏽跡先。咁一定要清乾淨晒啲鏽跡，先開始批灰，跟住打磨。好啦，而家就已經將啲鏽清咗啦。咁咪封一封啲塵先啦，用膠水。好，我哋而家補咗灰㗎啦，係啦，咁呢邊都補咗，而家就吹乾，吹乾完之後打磨，再上色就 OK 啦。點啊？打磨好啦，準備噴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完成晒啦，睇睇個效果啊！ OK， 搞掂，收工。再補多兩張近鏡嘅畀大家睇。搞掂，食碗麵，去下一單。多謝收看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